年前嚟到澳洲，冇人冇物，一切都係由零開始。半年前開咗異鄉呢個 studio， 回望返，好多嘢都唔係我想象中咁簡單。人人都話想創業，試下自己做老闆，但當你真係落手做，日日親力親為，你就會開始問，我追緊嘅究竟係夢想定係責任？異鄉呢半年有挑戰，有眼淚，但同時亦都有啲瞬間令我好清楚，呢條就係我揀嘅路。講咁多，大家最想知嘅可能都係一句，我究竟有冇後悔過？搞得最耐嘅應該係 Council 啲文件咯，因為我哋兩個喺香港都冇開過鋪頭做生意啦。但係呢一度開鋪嘅第一件事就係要過 Council 嗰關。喺 Melbourne 唔同嘅 suburb 會有唔同嘅要求啦。咁以我哋為例，我哋就係開鋪嗰陣要將 floor plan 交俾 Council， 然之後佢就會將你嘅 floor plan 交俾唔同嘅部門，然之後就會揾人上嚟睇，跟住再同你講要做啲咩，然後你就係要瘋狂 back and forth 啲 email。佢話食完飯之後，我睇佢個飯食到成個禮拜啊！哇 ，fine dining 啊 ，fine dining 都冇食一個星期啊，大佬啊！我唔知睇緊片嘅你哋有冇人係諗住喺澳洲開鋪啦？如果有嘅話呢，有一樣嘢你哋一定要注意，就係澳洲係一個好講求政治正確嘅國家，咁所以任何有機會引申到歧視嘅事項呢，佢哋都係捉得好嚴。Council 睇完之後俾我哋嘅第一個意見呢，就係門口要貼呢一個牌，而呢個牌呢，一定要有凸字。如果冇凸字嘅話呢，你就係歧視緊盲人。另外呢，就要有個鐘俾有需要嘅人士去撳。咁如果冇鐘嘅話呢，我哋就係歧視緊聾啞人士。另外，如果你個鋪頭呢係有一級或者坐輪椅會出入唔方便嘅話呢，你就需要加個斜路。咁我有問過 Council 啦，我可唔可以當我哋見到有需要人士喺鋪頭出邊嘅時候，我哋就主動出去幫手開門或者扶佢哋入嚟鋪頭啦？然後 Council 話唔可以咯，因為殘疾人士需要有尊嚴，所以如果佢係坐輪椅嘅客，你只可以幫佢放低個斜路。然之後，如果佢冇叫你幫手推輪椅嘅話，你係唔可以幫佢推，因為如果你幫咗佢推嘅話咧，就係代表你覺得佢自己推唔到。我之前睇過個棟篤笑咧，就係話香港嘅殘奧可以攞到咁優秀嘅成績，係因為香港係一個對殘疾人士好殘忍嘅地方。呢一個係一個好可悲嘅黑色幽默，但係其實我係幾認同。其實如果你問我搞呢間鋪最舒服嘅係咩，我可能易答啲。但係最辛苦，我諗係我份職業本身啦，因為我要兼顧住我本身嘅正職，即係繼續幫人剪頭髮，然後我亦都要去兼顧住開鋪呢一件事。因為其實我份職業呢，我係要每一日去面對唔同嘅人咁樣，咁所以我唔可以攰啊。咁但係同時間，我覺得比較辛苦係，因為我份工其實係要 keep 住用腦，即係我每一 part 拎出嚟都要諗。到我收工嘅時候，我又要去處理鋪頭嘅嘢咁樣。人一攰咧，又好容易諗錯嘢。我諗我最辛苦就係不停咁喺呢一個無限輪迴咯，即係好攰，但我又要強迫自己唔攰，然後放工嘅時候去諗嘢，但係諗完咧你又會錯嘅喎。你第二朝起身又會，哎呀死啦，諗錯嘢，我要重新再諗過，咁比較辛苦係呢一個位咯。一定有諗過放棄啦，因為我哋兩個都有份 full time 噶嘛。咁所以可以搞呢啲文件嘢嘅時間，就真係得返放工時間咯。然之後有一次食緊飯嗰陣 ，Terry 坐咗喺度喊，我有一秒好想應佢，但係嘅惻隱之心過意唔去，所以呢條片係冇得睇佢喊。放棄有嘅。我諗個頻率大概係每5秒啦，每5秒就會有一次想放棄。其實事實上，就算我而家呢間鋪真係開始咗啦，咁其實都叫做即係托賴啦。個開頭開得幾好咁樣，但係其實我諗5個鐘5日，我都會覺得，咦，不如算啦，真係好攰啊，不如放棄啦咁樣。我自己個角度係呢一間鋪，我 anytime 我都可以放棄嘅，但係前提係已經全力以赴咗去做嗰件事，咁然後就算呢件事唔成功，我唔會有任何 hard feeling 咯。但係我會想試下全力以赴去做。如果唔係嘅話，我都覺得我10年後嘅自己會想打死自己，咁所以係咯，放棄隨時都有，但係唔會真係實行咯。跟住有一日咧，俾我發現到公司個 ChatGPT history 入邊有人問你點睇死亡，咁唔係我問，即係 Terry 問啦。咁我嗰陣好擔心佢會睇唔開咯，然後我就覺得我做咗6年精神科護士。我阻止過咁多病人自殘自殺，留意到咁多病人或者佢哋嘅家屬出現情緒問題，即係我反而忽略咗身邊最親嘅人。跟住我嗰排係咁發噩夢咯，即係我會夢見我身邊嘅朋友自殺咯。救命啊！水瓶座加 F 人
真係好易喊。自我懷疑咯，我諗係。如果嗰陣時狀態最差嘅話，我諗自我懷疑呢一個情緒係可以話籠罩住我成個人咁樣。因為嗰陣時係你會覺得做每一步你都係錯，但係咁你可唔可以原地踏步？你又唔得喎，即係你想㗎，你想企都唔喐㗎，但係好多嘢推你，個租又推你，個世界又推你喐咁樣，咁所以一定要去做。但係你做完，你又會覺得即係每一步都係錯咁樣嘅嗰種感覺咯。咁嗰陣時其實最壞嘅事，即係可能夜晚一個人行翻屋企嘅時候，就真係會諗，其實會唔會連自己生存都係一個錯誤？即係呢個當然係最壞嘅時候咯。咁嗰陣時其實都有㗎，有諗過嗰啲傻事咁樣㗎，因為真係唔知為乜㗎，所有嘢都唔知為乜，即係覺得係咯，呼吸都係錯嘅感覺咯。希望大家唔好有呢個情緒啊！呢一間呢係我哋之前都攝過張紙仔問佢想唔想有人頂手，佢係咪冇覆我哋啊？覆都唔覆啦，直頭係。你覺得我哋侮辱佢啊？你覺得我做唔住？你嗰度做唔住咩？你我做得住啊！其實我真係有諗過揾人頂手，其實真係有人揾過我頂手喎。最搞鬼係見到有個人喺個窗口度咁樣急，跟住我勁驚啦，跟住佢就話：你呢間嘢咧係準備開鋪定係執笠啊？開鋪。係啊，你嗰度做唔住咩？佢直接就同我講話想賣個 business 俾佢，跟住佢想喺呢條街做生意。做咩生意啊？佢想我想聽明啦，行到勁近，跟住就咁樣，即係咁大力喎！I give you 1,000，I give you 1,000，你用錢買得起我啊？嗰陣時其實我真係猶豫咗好耐，因為嗰陣時其實就係最辛苦嘅時候咯。咁我真係猶豫咗好耐，不如算啦。即係其實因為我開鋪同我翻工嘅收入係差唔多噶嘛，即係覺得何必搞咁多嘢咧咁樣。但係好彩咯，好彩堅持咗落去。其實而家咁樣諗一諗咧，我都要幾多謝我自己嗰種倔強嘅，即係嗰種撲街都要爬落去嘅精神咁樣。如果唔係呢間嘢都唔會開到。我哋係24年嘅12月尾簽約，搞掂晒所有嘢就應該係25年嘅7月15號。但澳洲最重視嘅節日咧就係聖誕節同復活節啦，咁所以呢兩個節日係全部人都唔會做嘢。咁如果你扣翻啲節日嘅話，你當大概搞咗5-6個月，每日都白交租噶，個感覺好不安。然後到夜晚就會開始亂諗咯，真係自己係咪做錯咗啲咩決定呢？好正啊！你嗰陣時咧個感覺係你呢邊喺度翻工努力揾錢，呢邊咧將呢一啲賺到嘅錢攞落去一個其實你根本就唔知開唔開到嘅一間鋪頭入邊，就係咁樣幾個月就咁樣日復日、周而復始咁樣去重複呢一個動作咁樣咯。但係咁當然啦，咁到實際間鋪開到門嗰陣時，其實呢啲感覺就全部都會變成一個經歷啊！係喎，同埋喺呢一度咧，我要隆重多謝 Josh。如果冇佢嘅幫手咧，其實我諗嗰間鋪真係2027大家都唔會見到。關於呢一件事咧，可能我哋會有機會特別去講一講嘅話，我會用工作麻醉自己。一嚟我要好攰，我夜晚先至冇精神去亂諗嘢啦。最好就係攰到一返屋企即刻瞓得着。二嚟就係每日都蝕緊錢咯，所以要喺第二個地方揾翻啲錢翻嚟。我而家返緊2份工，言語治療同埋護士。我護士有時候會一日踩晒2間咯，朝早6點幾返到夜晚10點幾。我應承肯咁樣返2間嗰陣咧，我係覺得冇乜嘢，因為我以前 Adelaide 嘅醫院咧係淨係得2間嘅啫，就係日間同夜間，咁所以大家都係踩緊12個鐘。咁我就喺度諗，其實我都係返多3個鐘啫，跟住我又會有啲 tea break 啊、toilet break 啊、早餐、午餐、dinner， 咁其實好似真係實質要做嘢，唔係真係要做多3個鐘咁多。同埋我以前喺 Adelaide 係會朝9晚5返完學，跟住夜晚再晚7朝7咁樣花個通宵更，點做到啊？我覺得同自己講咯，呢一個生活模式唔會係一世嘅。2年後畢業之後，我就唔需要再咁長。但我只係估唔到我咁快就開始長返。前排都係啊，我同自己講咯，我唔會需要一直都返15個鐘㗎。其實所有嘢只要你見到終點咧，你就會有堅持落去嘅動力。同埋其實我已經好幸福㗎啦，因為我份工又唔使日曬雨淋啦，又唔係好需要體力勞動啦，同埋人工唔算好差咯。咁所以如果我要日曬雨淋又要體力勞動嘅話，我真係冇可能返到15個鐘。我記得有一日咧，我係好攰，應該係連續返咗好多日15個鐘啦。然後我揸車返屋企，泊咗喺停車場，跟住之後我係攰到落唔到車，即係我好想喺架車度唞一陣先返屋企。跟住我就喺架車度伏咗喺個玻璃度碌電話。咁但係因為我冇開車窗，咁開始有啲焗啦。咁我碌下電話咧，我就覺得有啲暈喎。咁我就眯埋眼瞌咗陣。
然後咧拍我隔離嗰個咧係一個2米高嘅澳洲人啦，跟住佢就好緊張咁樣跑過嚟敲我個車門就 Are you okay? Are you okay? 咁樣啦，跟住之後我即刻嚇醒咗，跟住佢仲話如果我嗰陣冇反應嘅話咧，佢已經喺個袋度諗住揾啲硬物要打爆我個窗嚟救我，佢以為我死咗。跟住我嗰陣仲同佢講話，你千祈唔好打爛我個窗，我聽日仲要翻工啊！我淨係想翻工咋，我真係個香港人，我唯一嘅訴求就係想翻工。喺逆境嘅時候咧，更加應該要笑咯，因為你個腦咧係唔知道你係真笑定假笑，但係你笑嗰陣咧，你就會有開心嘅荷爾蒙咯，所以人係要笑多啲。吓？點會笑得出啊，大佬？嗰陣時有時間喊你都冇時間笑啦，黐線！唔好走住，異鄉要人啊！無論你係喺澳洲嘅髮型師，定係想借地方開 workshop， 又或者純粹想同我哋做嘢，或者有任何諗法，都歡迎 IG DM 我哋。記住 follow 埋我哋 Instagram， 如果唔係去咗陌生信息就睇唔到㗎啦。鍾意嘅話記得 like、comment、subscribe 同 share 出去。我哋下條片或者異鄉見，拜拜。